乜咁心急啫？我哋不如搞好啲情調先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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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啦啦啊！你真係好嘢，我中意啊！原來你中意呢味嘢嘅。唔制啊，輪到我啦。好啊，隨便啦。唔係呢度，係呢度。好嘢啊！又輪到我啦喎。你冧唔冧啊？好冧啊！咁我嚟啦！喂啊！你嚟做咩啊？我嚟救你咯！我使乜你救我啊？我哋都唔知玩得幾開心啊！啊！佢係邊個嚟㗎？我係孟波。孟波？喂，我聽講你好打得㗎喎。佢啊，都好打得㗎。你仲唔快啲過嚟打佢？你喐我條女？佢話我係佢條女。孟波啊，你頭先講咩話？你講多次。肥婆奶奶，唔係呢句啊！肥婆奶奶啊！你冇講錯啊，我真係好抽得噶。喂啊！唔准喐！我冇喐啊！俾支槍我，唔好俾佢啊！咩話？有本事嘅你就打返我啦！捉住佢！係。Hello， 好高興見到你，孟波先生。肥婆奶奶啊！你夠膽抌低支槍出去同我打過啊？麥當勞少校。乜你識我嘅咩？美國野戰特種部隊嘅麥當勞少校啊嘛！你唔係咩恐怖分子，你班係賊嚟嘅。係，你講得好啱，所以我要判你死刑。我要上訴。冇得上訴，聽日日落之前就要處死。唔好啦！孟波喺邊啊？關你咩事啊？而家仲鬥氣，孟波唔係救你咩？
我諗佢俾人捉咗啊！咁之後靠自己，我哋反擊同個棒波。我哋揾咩反擊啊？揾手指反啊？我方嘅槍。我同孟波啱啱差啲俾佢殺咗啊！我哋冇武器，一定要偷襲。我去識有佢。哇，好主意喎！你個諗法好出色啊！等我哋試下先咯。表哥，你過去幫佢打低嗰條友。冇問題。我係嚟投降噶，你唔好殺我啊！你想點咪點啦，我最中意男人大隻喂，係我好唔得閒嘅，第日先傾。你唔好投降啦！我都好中意大隻嘅男人嘅。咁今晚一於陪我啦。唔係嘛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你去撞門，我同慧香打入去。痛唔痛噶？唔係好痛嘅啫，去啦。絕後龍爪手，咁殘忍噶！我哋換件舒服啲嘅衫，再翻嚟呢度集合。好啊！我係男人嗰邊，你個。我嗰邊細。自己攞啱晒武器。嗱，呢支槍俾你嘅。我唔識用槍。我揀呢支。好重啊！行開。好乖啊！你兩個做乜換睡衣啊？佢話換啲舒服啲嘅衫啊嘛。我哋一批人救孟波，一批人救人質。我去救孟波啊！表哥，我哋救人質。哦，我哋救孟波。孟波先生，今日係你最後一次見到太陽。人人行死刑之前都可以有最後一個願望。你講，我唔可以食碗雲吞麵啊！我真係好鬼肚餓啊！黐線，臨死仲想食雲吞麵？對唔住，唔得啊！呢個死鬼佬咁都話唔得。好啦，準備行刑。等陣。哎呀，你出嚟做乜嘢啊 Well well well， 我嘅小公主，好高興見到你。我求你放過孟波，你嘅目的都係要錢啫。我爸爸係日本報業大王金川宏次，我可以叫佢俾好多錢你哋噶。你以為我會信你講咩？
你可以打電話去我爸爸公司啊，電話嘅號碼係0252429。記住個 number， 打過去 check 下。孟波對你真係咁重要？佢係我呢一世見過最好嘅男人。好極，我哋又將殺呢個好人嘅消息即刻通知你喺日本嘅爸爸。你真係卑鄙！冚唪唥冇用，放低武器！走啊！我有失平衡啦！捉住佢哋！係。我冇手啊！走啦！俾支槍我！揸住啊！揸住啊！哇！射佢！哇！唔係好重啫嘛？嚇死我啦！俾支槍我！送我呢埋！咩話？係啊！點想啊？走行啊！真係蠢啊！唔記得解繩喎！哎呀！哇！對唔住啊，我都幫唔到你啊！搞乜鬼啊！走！小組。你向嗰邊，你三向嗰邊，其他跟我。